城市風水系列，馬拉嘅風水形成一個易經嘅卦象，特別咧係一條好長嘅連廊，41層。點解係呢個數字咧？雲頂啊，喺一個老虎上加個蝙蝠上，一定要揾一啲人去祭祀，一定係要揾人去放血。個廣場叫柏威廉，一定係報咗風水局嘅。東南亞邪術小鬼，譬如你去嘅時候咧。如果你想快一步咧，學習玄學啊，同埋一啲叫做道法術器嘅知識啊，了解自己，幫助自己身邊牽掛嘅人咧，咁就可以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報名上堂，福生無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堯，歡迎嚟到我哋嘅城市風水系列。城市風水系列。係啊，城市風水系列。跟住咧，我哋終於要講一下馬拉嘅風水城市啦。接下來，師兄咧仲會帶自己嘅弟子去到炎夏柔河，佢哋馬拉嘅風水好熟悉。我哋可唔可以先講一下你對馬拉嘅第一印象咧？離唔開3個字，係啊，肉骨茶。唉，好食啊！好食好食，真係我覺得咧，每一個地方咧，令到我哋自己有一個情懷嘅話咧，首先係從食嘢開始嘅，因為咧馬來西亞咧，佢係一個好多個民族去交融嘅地方。嗱，如果同我講咧，我食得開唔開心咧？我喺馬拉食得真係好開心嘅，發現咧佢有好多嘅餐廳係啲米芝蓮餐廳嚟嘅。如果你話成個馬來西亞嘅風水要我講晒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有啲難嘅，咁我就不如同大家講下啲主要嘅城市，主要啦，尤其係以吉隆坡為主，我認為有代表性嘅建築物或者地標啦。因為你講成個國家咧，佢好大，就好似你同我講中國咁樣，我只能夠話分每一個城市嚟講。吉隆坡對你自己最深印象係邊個建築先？唔止係我啦，其他嘅遊客都去打卡呢個雙子塔。係啊，好靚啊！點解佢係一個咁特別咧？首先佢喺吉隆坡佢高啦，88層啦，咁啊華人又好，其實外國人都好，其實都中意8呢個字嘅，即係8咧代表咗發達啦、財運啦，係啊，有水嚟啦。如果用一個角度去睇，淨係論風水咧，佢有明堂、有靠山、有左青龍、有白虎，當然係好靚啦。咁如果淨係咁樣講咧，係單薄嘅，淨係用四靈獸講咧，你冇可能話點解佢成為咗成個馬來西亞嘅一個核心地標。但係佢用到嘅呢個風水局咧，得天獨厚，佢形成一個易經嘅卦象，下邊兩橫，上面一個缺口，知唔知咩卦？叫做兌卦。兌卦係啊，兌為金卦，以一個好重嘅五行元素金喺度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嗰個大廈嘅公司叫咩公司啊？好似係石油。冇錯啦。石油。金同水嘅關係係乜嘢咧？金生水。冇錯啦，用金嚟生水，令到佢可以源源不絕咁樣去生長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外牆當然係玻璃幕牆啦，金素已經好強啦。係啊。再加埋呢個兌卦，所以咧會令到佢哋呢個生命力咧生生不息。同埋金亦都代表咗金錢財富。所以佢吸引過嚟嘅好多都係大嘅財團。我記得好似 LG 啊啲好多上市公司係去到呢度嘅雙子塔，如果你單拎嚟睇咧，佢都唔特別。佢特別咧係一條好長嘅連廊，當然喺建築上面啦，都係好難嘅一個實現嘅。咁咧，佢喺邊一層去實現咧？41層。喂，點解係呢個數字咧？係啦，你話唔係點解唔係49啊？唔係64啊？係啊，馬來西亞咧呢個國家你知道啦，佢係多民族嘅一個融合一個融合嘅地方咧，就容易有衝突。我哋要維穩。咁啊，41樓嗰度咧，呢個卦象咧係叫做震卦。震卦嚇，震就代表咗唔穩定，代表咗地震。
咁咧，我哋通過一個連浪咧，將呢個41卦呢個震卦咧連埋咗一齊，令到佢平穩，令到呢個咁動盪嘅國家，曾經被殖民啦，曾經被咁多人踩過嘅呢個國家，令到佢可以平穩起身。穩定係啦，呢個就我覺得第一個就係雙子塔。雙子塔啦。第二個咧，其實去到呢個雲頂啊，我哋都去過啊。攞呢個風水局嚟講嘅話，我覺得咧就單獨係雲頂，我哋都可以講成集。係啦，我發現咧，每一個人去到雲頂都可以同我講個故仔出嚟嘅。做賭場嘅，做啲至陰嘅偏財嘅嘢咧，肯定係要揾一個咁樣嘅場地先鎮得住嘅。所以咧，佢揾咗雲頂呢個喺1700幾米海拔高嘅地方咧，去建設佢，啱，亦都好契合。但係咧，我哋作為遊客嘅話，就要自己特別小心啦。尤其你去嘅時候咧，身上多帶兩個平安符啊，或者係鎮煞嘅嘢，咁先幫到你嘅。好啊。咁咧，我哋再講翻啦，雲頂呢個成個娛樂場咧，其實咧係一個老虎上加個蝙蝠上，點睇咧？老虎喺邊度？請睇我哋嘅畫面，係啦。老虎咧，我哋其實好驚白虎地嘅，無論係去睇一啲園區又好啦，去睇一啲叫做建築物又好啦，我哋一見到話係白虎地嘅時候，死啦！一定要揾一啲人去祭祀，一定係要揾人去放血。獻祭係啦，去獻祭俾佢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去到嗰度感覺到唔舒服，因為你係老虎嘅池中之物，但係你破財擋咗個災，咁都會好啲。咁啊，我哋以前咧見到一啲叫做白虎地咧，起嘅時候就陸續有人出問題。有啲工人啊唔小心死亡啊，或者發生意外啊，所以呢個白虎嘅建築就係為咗你去到嗰度損害你。就算你有好有運行都好啦，原先諗住個運去賺100萬嘅，去到只能夠賺1萬。OK，好犀利喎！呢個風水。冇錯，第二個就係蝙蝠啦。你蝙蝠嘅話，你無論係澳門又好，見到葡京又好啦，呢啲特別嘅蝙蝠咧，對於賭場嚟講咧，呢種建築咧無可厚非，因為我哋如果有時間咧，可以講一場澳門風水。係啦，呢啲賭場風雲嚇。東方嘅蒙地卡羅之稱嘅呢個雲頂，當然佢有佢好多嘅一個法門喺度啦。係啦。除此之外，其實我相信，東南亞最流行嘅呢一個叫做邪術，小鬼會唔會喺呢度有咧？我好難講啊，好難講。但係大家自己諗啦，因為我驚咧，到時咧講咗之後咧，人哋唔俾我去雲頂度玩啫。明白。所以我唔可以詆毀佢。但係你自己諗啦，擺個咁樣嘅陣就能夠令到大家蝕咁多錢咧，大家好好思考下。明白。但係咧，我曾經住過雲頂啊，我覺得呢個酒店好大好大。我哋嘅房間咧，呢個空調啊，係調唔到溫度啊，好凍啊！任何賭場咧，佢都係咁樣樣嘅。佢希望咧就氧氣打足俾你，溫度去到足夠嘅低，你個人希望保持足夠嘅亢奮、足夠嘅呢個精氣神咧，你先會去賭錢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其實咧佢嗰個外圍咧，我唔知你有冇認真去睇過啊？佢其實外邊咧種咗好多嘅蕉樹。招財進寶係好 OK 嘅，但係你去到嗰度，等於咩咧？咩中招，係咯，嗰度中晒招啦，係啦，咁你去喺度嗰度蝕錢啊、使錢啊、消費啊呢個就，因為佢嗰度咧唔似澳門，擁有各個賭場互相嘅鬥局啦，佢呢度就係得佢自己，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大嘅吸血吸財局。當然啦，你話。我自己呢排係行運嘅，亦都係有個好大嘅偏財嘅。我去嗰度玩，個機會會唔會大啲呢？係會大啲嘅。但係你要知道，偏財嘅嘢嚟得快，你去得快。係啊，你可能你冇咁大嘅福德去承載嘅時候呢，亦都有其他嘅事情會發生嘅。好啦。咁因為馬來西亞要講嘅嘢太多啦，咁我再講一個地方俾你聽下啦。咁我覺得去到吉隆坡咧，好多人都會去一個叫做廣場嘅，嗰個廣場叫柏威廉。嗰度咧，我覺得一定係佈咗風水局嘅。大家去到柏威廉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度咧有好大嘅一個噴泉。
噴泉係啊，係啦，嗰個噴泉咧上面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金嘅雞嘅獨立嘅噴泉上面企住，係望住出邊嘅所有嘅路嘅。咁首先呢個金雞係可以喺度擋煞，亦都可以攞嚟收煞喎。因為咧商業嘅風水裏邊咧係唔怕呢個煞氣嘅，因為煞亦都係財啊嘛。所以咧佢可以收晒咁多嘅煞，跟住用咗呢個金嚟生水，生旺佢嘅財運啦。但係冇咁簡單㗎。佢喺呢個雞嘅後邊咧，大家如果有機會去跑威連行下咧，見到雞後邊咧，咦有隻牛喎。牛係叫做丑牛啊嘛，丑牛係丑牛五行咪屬土㗎，係啊，咁啊雞同埋牛都係三合啊，土生金生水，所以咧令到成個柏威連嘅呢個財氣特別大。基本上我哋話落去吉隆坡你要 shopping 嘅話，就去呢個廣場度啦。無論你有錢冇錢，你都會行入去睇下。所以我覺得佢呢個風水局真係一個好大嘅招財局。就算我冇乜錢，我都願意去儲個錢嚟去嗰度消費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局都可以招桃花。人緣係啦，冇錯啦，土生金生水啦，水亦都代表桃花，亦都代表財源。明白，師兄啊，如果我揾一個國家去從業啦、移民啦，你覺得馬來西亞未來嘅前景點樣咧？嗱，講到呢度嘅話咧，就唔單單只係從風水嘅角度嚟講啦，我個人認為咧，又隨着呢個九紫離火運啦、風向啦，其實都係向住南邊嘅。東南亞咧。中心地帶咧喺馬來西亞嘅，其實嗰度咧有啲似我哋10幾年前嘅中國。咁啊，當一個國家喺呢度有生命力嘅話咧，我覺得去嗰度移民咧，亦都會帶嚟咗我哋好多嘅機會，包括我哋嘅一啲新嘅文化啦。你如果能夠帶過去馬來西亞，我相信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。所以對於一啲中產嚟講嘅話，馬來西亞係一個選擇。好。今日咧，師兄都講咗馬拉嘅比較出名嘅風水啦。如果咧你哋仲想聽邊個地方嘅風水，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言，同埋你哋可以加咗我哋 WhatsApp， 係同我哋助理啦交流，同埋學習我哋課程啦、遊學啦都可以參加嘅。歡迎大家嘅支持。係，不過其實咧馬來西亞咧有好多嘅地方我哋都未講啦，譬如話檳城啦，咁多華人聚集嘅地方啦，其實嗰邊咧咁多寺廟啦，亦都可以詳細同大家去講嘅。咁啊2024年啦嘅羅天大醮啦，即係道教嘅一個盛會啦嘅開始嘅地方咧，都係檳城。點解咧？佢係一個華人去到嗰度弘揚咗好多宗教文化嘅一個地方，所以我覺得嗰度亦都好特別。咁啊，好多故事。未來我仲會去一個地方叫怡保啦，怡保嗰度咧亦都有一個鬼屋啦，亦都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。同埋因為佢係一個岩石灰，好多嘅洞啊，好多嘅穴位啊，好多嘅故事可以發生。咁我覺得馬來西亞值得我哋去深究下嘅。如果大家對馬來西亞仲想聽，或者佢隔離嘅呢個城市叫新加坡，仲想聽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留言啦。因為我覺得馬來西亞離唔開嘅一個角度就係新加坡。如果呢兩個攞埋嚟一齊講咧，可能佢嘅衝撞會更加有精彩。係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啦。好，福生無量天尊。